八豬啊！如果有人搞你，你會點講？你唔好搞啊！咁你會唔會撩佢隻抽啊？係咪講？係石蛋。八豬，如果有人搞你，你會點講？笑。係咪講？有石蛋。八豬唔係你見到人，如果有人整你，你搞你，你會點講啊？你會點講啊？係咪啊？係咩？我問你啊，係咩？係咪講？係咪打啊？係。阿豬，如果有人搞你，你點講？你唔好搞啊！你好假定你唔好搞啊？見到人要講咩㗎？見到人要講咩㗎？講咩㗎？ Hello， 係 Hello。如果有人搞你，你會點講啊？你唔好搞啊！啱啦，石蛋媽媽，好叻啊！